老公，你第一次嚟到奧蘭有咩感想啊？你上緊鏡嘅，拍緊 video 嘅，講嘢啦，快啲講嘢啦！用3個字形容我而家嘅感受好唔好？好。呢個肺啊，唔係4個字，係用3字咯，聽到就好開心。拜拜。好，我哋到咗呢個 Queenstown 啦，呢個就係 Queenstown 嘅 airport 啦。今日天氣實在太好啦，好到其實我係完全唔知自己影緊啲乜嘢嘅。好，拜拜。呢就係 Queenstown Airport 出邊啦，後邊就一個好大嘅雪山啦。有位坐下啊，即係撳開個 break 㗎，影咗未？得，好啊。好靚條。陣間我哋去緊酒店啦。就係 Queenstown 啦，不過係好遠好遠。點樣落低下？哦，呢度就係我哋酒店望出去嘅湖啦。中間過唔到個嘢喎，叫 pan 油啊 ，pan 油啊嗱，佢仲有 pan 油係啦，係啦。見到啊，見唔到。左邊有快艇飛緊嚟啊 ，pan 翻左邊啦 ，pan 翻左邊 ，pan 左邊。pan 翻左邊。係啦。好啦。啊，入鏡啦！好啦，微 pan 右啊，有快艇。咁個快艇一路跟過嚟先嘅。拜拜。搞掂。左邊有人爬到木舟啊！
繼續啦，又已經10秒呢個啦，好，而家我哋由酒店翻去 Main City 啦。OK。嚟緊我會講英文㗎。Okay, now is the first day in New Zealand, where this town is in Queenstown, right? Okay, I want to let you know this car already have scratch. Okay, now is 5 o'clock something. Okay, okay, scratch. Okay, just for your record. Bye bye. 拜拜啊！我跟住沿住呢條路就行得噶咯喎。係啊，就會去到呢個市中心噶啦。去咩地方㗎？停低俾你咋？拍個 video。係啊。會講。